自己自發性就幫啲學生日日走去呢個起街站大汗揼細汗。咁直到咧佢哋就後來咧就佔領呢個政府總部呢個9日裏邊咧，我9日都有出席到嘅，有支持翻學生嘅。咁後來嚟講咧，慢慢咧我就認識到佢3個小朋友，就黃之鋒啦、Oscar 啦同埋張秀賢3個。咁我亦都同呢3個小朋友講：喂，你哋咁樣無私付出，你哋其實會策略㗎。佢話冇㗎，乜都唔識嘅。佢話咁啦，我識一個朋友搞學運啊，你哋前輩嚟嘅。咁呢個學運前輩咧就係叫做岑建勳。我話你哋3個小朋友介唔介意我介紹個前輩你哋識啊？佢話好啊好啊咁就安排我哋認識咗嘅。咁喺佔中嗰9日裏邊嚟講咧，佔中對唔住，喺個佔領嗰個公民廣場9日裏邊咧，開頭嚟講個士氣非常之好。咁就無端端咧就到第9日咧，突然間話階段性勝利，跟住話撤退喎。咁當時嚟講係深夜，好似1點2點鐘啦。當時我係非常之唔開心，唔開心程度係我係喊出嚟。咁冇辦法咧，大家都散啦，咪走咯。咁走嘅時候，但係喺嗰9日裏邊咧，我就認識到3個人。我唔怕指名道姓，呢個就係好似叫林景輝、陳景輝、林輝同埋葉寶林。咁開頭嚟講，對於呢3個年青人，我覺得佢哋好有抱負嘅，一路喺度做嗰嘢，又頭頭是道，佢嘅口才真係叻我30倍，唔會輸俾呢位朋友。我唔認識啊。咁我覺得佢好犀利嘅。咁後來整下，我覺得唔妥喎。後來直到走咗之後，我第日好唔開心，我就周圍咁聯絡，我就揾唔到黃之鋒，我就揾到2個，就 Oscar 同埋揾到張秀賢。我問佢哋點解琴日我哋氣勢咁好，突然間要撤退咧？點解2個小朋友話俾我聽，我都唔知點解嘅，我莫名其妙咁。我話乜唔係你哋決定㗎？我話唔係啊，佢哋突然間開會出嚟話階段性勝利喎，大家鼓掌影下相就散 band 咯喎。幾時香港搞學運、搞社運幾時成功過咯？從來冇成功過喎。除咗一次，我覺得就係最已經成功嘅係2003年大家50萬人為呢個立法會嘅時候23條，如果唔係50萬人咁多人嘅話，23條都係通過咗啦。我哋今日大家出嚟講嘢，甚至講咪嘅話，可能聽日俾人影到相，跟住又拉埋啦。所以嚟講咧，大家千祈唔好俾左膠騎劫我哋冇階段性勝利嘅。如果唔徹底勝利嘅話，大家唔好走。咁另一方面都係另一方面喺呢個近期亦都係講翻嗰佔領呢個公民廣場9日裏邊，我發覺到佔領最好嘅位置，講係籌款嘅街站。就喺嗰個政府總部旁邊嗰個近住金鐘嗰個地鐵站有個籌款街站，日日出嚟反國教，籌好多錢，我都有捐錢。咁點解我以為學民思潮嗰啲後生仔同學們邊有錢咧？我咪捐錢咯。後來先發覺到嗰個叫左翼21，左翼21。咁我奇怪，我就開始研究啦，一路跟蹤佢哋啦。最近我喺我 Facebook 不斷咁鬧爆佢哋，點解啊？突然間嗰個反國教9日之後，我見到有籌喎，有籌咩啊？印巴衝突喎，為啲難民籌款喎。我奇怪喎，印巴衝突關我鬼事啊！跟住我又睇到佢哋話有啲咩僱主刻薄啲菲傭定啲印傭喎，佢哋又為啲工人嘅權益夠籌款喎。佢老尾原來佢乜嘢都係佢行真係好快嘅行動。每一次社會有咩熱鬧嘅議題啱啱滾熱辣議題，佢哋可以即刻就改頭換面來籌款嘅咯。咁日如是，咁近來嚟講上個禮拜我喺嗰個西洋菜街啦幫嗰個香港自由聯盟啦，即係阿韓老師佢哋講嘅時候咧，呢個小朋友見到喺度又呼籲又去籌款，咁我就鬧爆佢。咁佢嘅解釋就話咧，我哋係自發組織，我係全職做呢個社運嘅。咁我啲收入邊度嚟咁咯？我話唔緊要，你籌款冇問題。如果你籌款就唔該打正牌頭嚟籌，唔好鬼祟籌。同埋佢哋所有籌款全部原來係入去自己組織嗰度嘅。反國教9日，佢籌咗非常之多嘅錢，從來未俾過學民思潮。因為我係的而且確我問過 Oscar 問過張秀賢，喂佢哋籌咁多錢有冇俾過你學民思潮啊？佢哋係話冇嘅。咁佢每一次係，而佢近來嚟講，因為呢次呢個議題非常之熱，就係話全民罷工罷課咧，佢哋將嗰個社會主義行動嘅名稱改咗做全港大罷課行動，4出籌款。但係希望大家咧社運嘅時候，有人籌款嘅時候，我唔會大家即係對大家唔好捐款，因為點解社運真係需要大家嘅幫忙嘅。但係認住招牌社會主義行動同埋最近呢個全港大罷課行動呢個組織咧係人嘅，全部坐咗大家所捐嘅捐款，全部落佢哋自己荷包嘅。多謝各位啊！咁撤
徹夜留守廣場，直至到立法會選舉之後嘅。然之後開一個時間就話3點，就話要梁振英落嚟見民眾，即係當時係唔收貨嘅，唔打算收貨嘅，即係佢咪話唔推啊，唔成啊，開完記者會就諗住唔收貨嘅啊。咁而大家成個大聯盟咧，最後咧係傾咗出嚟，話係唔收住，起碼唔好嗰晚撤走，都要再接多一晚，直至到立法會選舉完結。好啦，決定咗之後嗱，開嗰個地方咧，其實係立法會大樓上邊嘅。總之我可以話俾你聽，大聯盟好多人喺度嘆冷氣，市民就喺下邊捱熱，我係其中捱熱嘅，不過有時會上去嘆冷氣，不過好少嘅。咁當時決定咗㗎啦，黃之鋒、陳識之佢哋全部落緊去個圓形台嗰度，公民廣場嘅圓形台 announce， 即係去宣佈呢件事，就宣佈話我哋絕對唔會收貨住，要梁振英嚟見民眾，要佢落嚟見民眾，亦都係宣佈係徹夜留守嘅。當時士氣好高漲，全部嘅民眾都撤，唔係撤遮個撤啊，撤回個撤啊，撤。咁我都自己都覺得好開心。但係奇怪嘅事情發生，行到一半，我哋落去由立法會大樓嗰個正門啦，行去個公民廣場嘅圓形台咧，有條路㗎嘛，去到中間近立法會嗰條閘嗰度咧，無端端有個人，佢叫陳景輝，佢走咗出嚟，佢跑咗出嚟，光頭仔嗰個契弟，佢走咗出嚟，佢話咩啊？佢喺大聯盟係冇角色㗎，各位，佢喺成個大聯盟裏邊係冇任何角色，佢幫我哋做下 MC 嘅啫，佢只係幫嚟 hold 下個台，娛樂下大家咁樣嘅啫。我唔知佢點解會突然間走出嚟，係邊啊？即係擁人喺度擁，係邊個話要做司乜嘢啊？邊個啊？係邊個啊？係邊個決定啊？嚇！佢係邊個啫？佢係咩啫？佢個道理就係話，跟住有另外一個左膠就走出嚟啦。佢話我呢個唔開名啦，呢個就佢話我哋啲社工已經冇晒人啦，我哋守唔到一晚啦，我哋守唔到㗎啦，呢晚我哋守唔到，唔知做乜嘅喎。跟住咧，正啦，然之後就一路推撞，周圍有民眾好似咁樣。如果我而家同啤梨喺度撒氣，大家會點諗啊？係咪先？如果我而家同啤梨喺度嗌交，會點諗啊？好撚嘢咯！正啊！屌你，好想見你嗌交喎！整啲嘢咁撚好食，我都想見你間餐廳。即係咁會點啊？民眾會好泄氣㗎嘛。於是大家就話：緊唔緊要？你有問題，你有意見，你講你個問題喺邊？然之後咧就大家退翻上去立法會再傾過仆街，傾到12點幾、12點半，突然間嗱，之鋒咧就不斷喺度撳電話嘅。咁我唔知嗱嗰陣時嘅謠言嚟嘅啫，流言嚟嘅啫，我聽翻嚟嘅啫，未經證實嘅。不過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一段留言，大家信唔信就由你啦。嗰陣時咧就話呢一班咩陳景輝啊呢班友咧，其實背後咧就即係不斷背後係就係阿之鋒係軍師嚟嘅。咁於是唔知點解大家傾下都未有決定嘅時候，突然間黃之鋒突然間彈起身就話：我哋都係撤離嘅，我哋支持嘅建議撤離廣場。咁大家覺得成個運動，喂，之鋒你即係陀文仔係最大㗎啦，即係心裏邊。不過我哋就咁咪撤咯。咁結果就係變成一個撤離。當晚咧，我哋家長組嘅同志咧，即係我啲戰友咧。就喺圓形台，俾大約咁多嘅民眾就圍咗4點，2點走，4點半圍咗4點半，成個大聯盟就淨係得嗰啲家長組，即係我哋嘅阿爸阿媽出嚟係咁係啊！我哋個設嘅決定咧就點啊？搞錯，知道啦，冇理由咁樣係咁兇。但係我想問嗰陣時寶林啊嗰啲人嗰邊咧，真係唔見咗喎。所以點解話提防左膠就咁解啦？喂，有冇啲？